收。係喎，要落地喎。落咗咯。頭先嗰下，我以為係凌空啊。頭先嗰下咪落咗咯。唔係啊，我以為凌空跌落嚟。哇！out 3-2，跟住到3-2啊，數開啊！係，犀利！我都係打翻滴先。一打係嚟啦。誒，仲翻咗一滴好啲。繼續轉場，係啦。你太埋啦，你去邊度啊嘛？鬥放水喎，你喺度 save 喎。我當咗凌空啊！係啊，我要極地啊！收唔收咯？數錯啊！數錯啊！你開喎。接一球。知啦。哇！啱啱哇！你開。我開啊！哇！歐喎。歐咪歐啦，咩出奇蹟？有冇咩開啊？咁係我開定佢開？你開。OK，得啦。要。嚇要啊！咪要咯。佢咪破牆區咯。哦，75啊，75啊。係。唔要。哇！我見咗球，冇埋機。我會點玩嘅？佢會剪晒我哋走㗎啦，放心啦。我哋七。好。七唔使啊？七啊？點啊？唔係啊，我同佢開啊，唔係我開，或者我開完喎。你唔好咁多聲氣啦，你。我開啊！七啊！好，一球，係好咯。好。出喎。跟住就你開呢度。我喺呢邊開。轉角啊，數開啦，啱啊！你滴仔啊嘛，你話滴咗先噶嘛。係啦。87乜嘢啊？好。8王。跟住就係到8和就應該離開。我開啦。9王。唔係線嘅。9王。係個燈咧喺就嗰個轉啊！轉角有速度係咪？係啊。9王。9王。你執啊嘛？嗱，海寧空接啦。可以凌空截啊嘛，上條截擊啊嘛。9王。我開啊，呢位。真係好難嘅，其實開波我覺得。好認真嘅啦，已經。
開一球，射波，last one，開一球贏啊！呢度打10分啊！ 11分，啊！夠啊！唔係標時，應該我應該將個 cam 咧擺喺呢度啦，而家殺咗咧。唔係喺你擺嗰度會唔會好啲啊？擺嗰度會唔會？驚影唔決勝局啊，決勝球。一球，哦，誒。